哇，咁鬼大嘅，唔怪得叫加拿大啦。誒，嗰邊有的士啊！去啦去啦！真誇張啊！的士咁大嘅，入到企喺度都得啊！哇！大家香港會翻行搬咗過嚟啊！總編輯啊，間屋梗係有翻上緊㗎啦。喂喂，老公，你睇下。How are you? Welcome. 哇，外國人啲生活真係悠閒啊！老婆，啊？你第日都學人咁出嚟曬太陽，對個仔有益㗎。哦，上咗間房先到先得。而家知我同你間房啊，拍黑㗎。地方大就大啦，不過執差死啫。所以話你都唔知足，都唔知幾多人初嚟報到做移民啊，要喺朋友度踎，仲要瞓足幾個月地下，先至揾到個竇啊！哇！我間房好大啊，個衣櫃好大啊，個屎坑好大啊！哇！個後花園好大啊！哇！個廚房好大啊，個雪櫃好大啊！問下個郵差超級市場喺邊度 Excuse me, where is the supermarket? 3 blocks down. 三號街口啊！媽咪啊，小心啲雪啊！睇飛啊老豆，呢度啲車由左邊嚟㗎 ，understand？ 啲雪好滑㗎，翻埋嚟啦！香港冇草地踩㗎。老豆啊，行咗咁耐先行咗個街口，攰死人啊！後生女咁快就話攰，落單好嘛？喂，老公啊，我頂唔順啊！仲有一個街口咋？咁行法仲慘過行百萬行啊！終於都到啦，好大間啊！呢間係維康定百佳啊？哇！大吉利是咁大隻㗎啦！啲吉嚟嘅咩？嗰啲係西友嚟㗎，過嚟啊！嚟啊！喂，過嚟呢邊睇啊！哇！呢度成座花果山咁喎，真係多生果啦！快啲過嚟啊！哇！冚唪唥都係橙嚟㗎。喂，你睇呢個橙啊，仲大過蘇蝦仔個頭啊！呢盒啦，媽咪啊，嗰盒靚啊！哇！嗰度仲有好多啊！冚唪唥都係洗粉嚟嘅。哇！喺度全部都係麵包嚟。雪糕啊！雪糕啊！哇！雪糕啊！我點寫晒啊？老豆啊，媽咪唔見咗啊！咁大份啊，點會唔見啊？周圍揾下佢啦。喂，啲嘢都冇價錢嘅，你點知幾錢？呢度唔使標價，我哋用密碼。密碼？人話明碼實價啫，密碼點知咩價？年稅一共82個3毫9啊！仲要年稅啊？呢度啲稅務局仲犀利過香港政府啊！老豆啊，媽咪要咗買六合彩喎！喂，買六合彩使唔使稅啊？喂，呢度啲六合彩幾錢注啊？呢度叫649啊，1蚊一注。咁至講至6蚊㗎嘞噃。嚇！你知唔知上期頭獎咧280萬加幣啊，即係千幾萬港紙㗎。中就係，唔中就冇6蚊啦。我係香港派嚟嘅總編輯，你呢度嘅同事啊？唔係，我係社長嘅司機，哦社長喺裏邊啊。你嚟翻工啊？係啊，社長，唔成敬意啊！我係嚟報到嘅，順便想認識下出面班同事。屌傻！你估呢度係香港咩？你同我兩個咪搞掂咯？兩個人搞掂一份報紙，多走一步啦，坐低。你個工作範圍咧就要審查各地嘅電訊，香港嘅新聞要報憂不報喜，本地嘅新聞一樣重要噶。你要自己出去搲料，影埋啲相，影咗翻嚟咧就攞晒啲相咧去沖印公司嗰度晒咗佢，自己排版啦。咁使唔使執埋字粒啊？你識執咩？唔識咧就攞埋呢份稿去湯湯14間嗰間牌子公司嗰度執咗佢。咁咪即係一腳踢？力不到百為財啊！我而家教精你咧，即係塞錢落你袋。呢度每晚有山達 network 嘅電視新聞，你要咪到熟啊，先至可以知道本地政府嘅最新動態。禮拜一同禮拜五晏晝啦，千祈唔好揾人做嘢啊，因為冇人會有心情嘅。得閒咧
多啲同同行嚟呢啲地方飲酒，呢度先係傾偈嘅地方啊嘛。梗係啦，本地呢啲人咧好中意體育噶，睇啲體育啊嘛。唔係呢啲係球賽嘅賽果。你啊，得閒要多睇啲棒球啊、足球啊，馬拉多拿啊嘛。唔係世界盃啲足球，係美式足球，仲有啲 hockey 咧。追嚟追去都唔知追乜。喂，老公啊，唔該你幫手揸下我得唔得啊？我而家做緊功課啊，你估玩咩？走嚟走去都唔知為乜，撞嚟撞去都唔知搞乜。呢味就啱我啦。呢套最啱睇，一於睇呢套。2點場就半價抵睇啊！咦？呢套香港戲有廣告喎，熱仲愛之浪漫，影評有5粒星㗎。哎呀，我又睇，我要睇變形怪魔。冇你份啊！小兒科係講咩啊？老豆啊，快啲叫家姐同我睇變形怪魔啊！我哋要睇《愛之浪漫》。有愛知都仲浪漫。變形怪魔講咩㗎？變形俠專打壞人，佢會扯甩啲人嘅手腳，玩爛你塊面，仲掹晒啲腸出嚟當香口膠紙添啊！誒，嗰個啊！愛知浪漫講咩㗎？講一男一女流落荒島相依為命咯，二人世界愛恨交織，唯美感性嘅愛情故事。誒，廣告啊！咁都仲成世界嘅？得啦，一於睇變形怪魔。好嘢，我要換衫。我查過地圖㗎啦，轉4程車到㗎啦。好啊。快啲啦 ！Thank you。早出晚歸喎，套戲好長啊！條路好長啊！你兩個真係去睇蠶濕戲啊？我哋去睇變形怪魔啊！變形怪魔使唔使戲院睇啊？老大 supermarket 租集帶翻嚟俾我睇啦，我就嚟睇完添啦。跌我抵死！老豆啊，喺呢度冇架車好唔方便噶。我去 market 買嘢行餐死㗎，不如平平地買架二手車啦。好啊！我哋係嚟捱世界，唔係嘆世界㗎。巴士站喺正門口咁方便，做人要腳踏實地，依賴機器對腳會退化㗎。喂，傻佬啊！有。Come on in. Come on. Yeah. 出糧最緊要，買翻架車先啊！